Get the arc reactor. Here, Hello， 大家好。由於我哋之前買咗迪士尼嘅年卡呢，就最後一兩幾日啦，咁所以呢，我哋就作最後衝刺啊！最後年卡到期前，最後衝刺去多次迪士尼玩，咁佢哋就超開心啦，可以最後一次都嚟迪士尼。今日係星期一啊，平日嘅星期一啊，咁嚟到迪士尼都係好多人。唔知點解香港啲人好似真係好多都唔使返工返學咁樣嘅，無論幾時嚟，我哋過去一年用年卡，無論係幾時平日、假日，咩日子都係咁多人嘅。咁啊，呢度有個購買優先入場嘅證啦，即係如果你要優先入場啊，優先玩遊戲，其實可以俾錢買嗰啲優先入場嘅，但係都幾貴嘅。咁呢度就係有啲價錢啦，而家迪士尼都比較貴嘅，普通門票都要700幾蚊一張飛。咁所以好多人都係買年票入場嘅，因為年票比較優惠。咁我哋係最後衝刺啦，終於入到場啦，入到迪士尼玩我哋呢張年卡嘅最後一次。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出發啦，開始我哋嘅迪士尼暢玩之旅。第一站就去天天最中意嘅 Iron Man 呢個史達先生嘅展覽館啦，睇下 Iron Man 先。睇完之後，我哋就去玩呢個黃蜂俠激光槍，都好好玩嘅，適合一家大細玩，因為佢可以比賽鬥高分。最簡單嘅呢，因為就可以每一個人呢都可以射唔同分數，而你射中嘅目標越多，同埋嗰個 target 嘅分數越高呢，就越高分咯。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入去玩緊啦！我哋兩父子呢喺度鬥高分，你睇下天天周圍望都唔知佢射乜，所以佢次次都係最低分嘅。咁第二個遊戲啦，嚟到呢個鐵甲俠飛行之旅，我哋又係攞起眼鏡啦，開始出發。我哋嘅鐵甲飛俠飛行之旅幾酷！你睇下佢幾個大眼鏡，呢個天天係特登帶反咗玩嘢，佢已經玩過好多次嘅啦，佢特登帶反咗喺度玩嘢。呢個彤彤又係特登帶反喺度玩嘢。呢個鐵甲飛行之旅呢，其實就係一個 Iron Man 嘅小劇場，戴住3D 眼鏡。最好睇嘅地方就係佢又用香港嚟做背景嘅，所以大家會睇到好多香港嘅建築物啊、的士啊咁樣嘅，所以睇得比較投入。咁啊，開始啦！如果燃反應能源器俾 Hydra 搶走 I know, Hydra can't get the arc reactor. Whoa! Get out of here! Go, go! 大家唔使驚，我哋一齊解決佢。Miss me? 先啦，先生。Okay. 1, 2, 3. Get him on, Travis. Blast him. Good job. 感應器顯示，所有機械人已被毀滅。跟住我哋第3個玩嘅遊戲就係呢個小世界，我哋就上船啦，一落電梯落嚟就可以開始上船啦，進行我哋嘅小世界之旅。我哋嘅安全着想，請你全程保持喺座位度。
咁跟住就去到呢個第4個遊戲呢，就係呢個迪士尼最刺激嘅過山車灰熊過山車啦。由於天天啊太細膽唔敢玩，反而兩個家姐咧，樂兒同彤彤咧都夠膽玩喎。佢哋兩個咧已經玩過好多次啦，都夠膽挑戰呢個過山車。例如佢隻手啊！哎呀！老闆冇搞啦，會跌落去噶。你跌落去啊！你得個手都跌落去。呢個灰熊過山車最特別嘅地方係佢可以褪後嘅，佢無端端如果第一次玩，可能都俾佢嚇親，佢向後褪極速向後褪嘅。你大膽喎，你哋都〜你睇下我前邊嗰位朋友嗰啲頭髮，你又可以感受到呢個過山車有幾快幾刺激啦！你睇下佢啲髮型都可以感受到少少。搞笑乜嘢？玩完個咁刺激之後，玩翻個比較輕鬆啲嘅小熊維尼歷險之旅啦。呢個真係比較平靜噶啦，真係入去睇下小熊維尼家族嘅得意嘢，完全冇乜危險啊驚險嘅。呢個就係小熊維尼家族冒險之旅。跟住第6個呢，就係森林冒險之旅啦，呢個又係去迪士尼必玩嘅。咁今次嘅冒險就開始啦。最多係乜嘢啊？最多係草啊！點樣馬騮啊？係啦，呢啲分男斑馬同女斑馬。呢分唔緊嘅話，就教你先，其實好易分嘅啫。男嘅話就左邊嗰兩隻啊，黑底白紋啊；女斑馬右邊嗰3隻白底黑紋，有冇分別啊？係冇分別嘅，你得個知唔識分一下啦，千祈唔好信啦！呢隻第2兇猛大象嚟㗎，喺你森林裏面啊！哇！咦，前面好大浪倉啦！哇！好多轉得快啫，唔係就濕晒啦！哇！以我哋好似行錯路喎，呢度咁多嘢嘅呢度。咦，我咪嚟過呢邊嘅喎，我哋呢個係車邊度嚟㗎？哇！前面有咗呢個地鐵燈啊，走唔走到先？哎呀，連後邊都走唔到啦！我哋應該困住咗喺上帝峽谷啊，有水上同幫人守護住地方啊！咁因為上邊嘅窿上整過啊，嗰兩隻眼都係黃喎，好似好嬲咁樣喎。我最中意睇呢度啦，啲水都着火喎，大家見唔見到水上面都着火喎？呢度我係最中意睇嘅，水上面都着火，竟然可以。好多謝水神救我哋啦！哇！嗱，最驚咧水神送嘅禮物嚟嘅先嚟㗎，同你補習啊！今晚天氣乾燥啊，仲見佢一天嗰啲神仙水啊！咁玩完呢個煙霧瀰漫，做完 facial 之後嘅森林河流之旅呢，我哋就玩呢個鬼屋啊！我哋鬼屋嘅迷離莊園嘅古堡探險之旅啦，我哋嘅古堡探險之旅啊！呢個天天呢，而家玩咗幾十次呢個探險之旅呢，有啲內容佢都仲會驚嘅，真係冇膽啊！
經過一輪驚心動魄嘅探險之旅之後，我哋就玩完呢個古堡嘅探險啦。呢個都係幾好玩嘅，我哋覺得三寶都係非常之中意玩呢個嘅。咁玩完出去呢，就去呢個反斗樂園，彈弓狗都可以。呢個彈弓狗呢，就係我哋第8個遊戲啦，都自話呢個就真係超級驚嚇啦。三寶冇一個夠膽玩，大寶、樂兒、二寶、彤彤都唔夠膽玩。我叫佢哋陪我玩，佢哋都唔肯，所以都冇得玩，只係可以拍俾大家睇下有幾驚嚇。咁佢哋就玩咗呢個彈弓狗啦，所以就喺正對面。我哋而家就玩埋呢個，最後玩呢個彈弓狗呢個遊戲。你睇下天天呢個彈弓狗只係少少嘢，你睇下佢都好似有啲驚嚇咁樣，真係服咗佢啦。呢個小天天其實都已經係7歲㗎啦。玩完彈弓狗之後，就去咗呢個童話樂園度睇。呢個童話樂園呢，就唔使任何咩噶啦，排隊入去都可以睇到噶啦，都幾得意嘅。呢個童話樂園將迪士尼入邊所有公主嘅童話故事都濃縮做一個迷你嘅模型咁啦，所以入到去可以睇到迪士尼咁多位公主佢哋嘅故事嘅濃縮版咯。大家去到都可以睇下嘅。都幾得意嘅入邊嗰啲嘢，而且咁多位公主都有嘅，打卡影下相都唔錯，因為呢個就唔使一啲都唔使排隊就可以玩到嘅，通常都係玩埋呢個我哋就走咯。由於其實三寶聽日都仲要返學嘅，所以我哋今日都冇諗住玩太夜，玩晒所有差唔多要玩嘅遊戲就走啦。聽日仲要返學，所以早啲走。而家所以呢個已經係最後嘅遊戲，本來想睇埋呢個狂想幻想曲嘅，我都好中意睇呢個 3D 幻想曲嘅，因為我覺得都好得意嘅，戴住個 3D 眼鏡好有立體感 ，4D 嘅，有呢個體感香味啊都有嘅。咁最後提大家點樣仲可以着數啲玩迪士尼呢？如果你哋買咗即日門票呢，即係700幾蚊一張門票嘅入迪士尼。個門票嘅價錢抵扣翻個年卡係嘛？係啦，冇錯。即係例如銀卡就係減翻700幾蚊。639蚊，今日嘅639蚊。小童咧，小童就係998蚊，即係翻今日票價。今日票價係。所以買咗即日門票嘅朋友記住唔好嘥喎，臨走前就去呢個年票中心咧辦翻個年票。例如你辦翻張銀卡咧，你只可以補翻600幾700蚊咧，即係等於買多一次飛嘅價錢就可以辦一張銀卡嘅年卡噶咯。咁當然就何樂而不為咧嚇，俾多600-700蚊就可以玩成年。咁有需要嘅朋友記住辦翻張年卡啦喎。今日我哋嘅迪士尼之旅咧就講到呢度啦。未訂閱我哋嘅朋友，記住訂閱我哋咯！希望下條片見到你哋啦，拜拜。